喂，點樣設計咧嚟到美華利山別墅？2025年過完農曆新年之後，為呢間別墅全屋裝晒最高清嘅高清蚊網同埋貓網。呢個露台門做咗漢山意大利無地貴高清蚊門。咁啊，呢個之前我哋都一直做咗3年以上嘅一個高清嘅產品啊，好清晰嘅，咁樣同意停嘅效果，任何位置都可以停。咁啊，客人喺舊屋都用緊我哋呢個產品，嚟到新屋咧依然揾翻我哋天驕設計做翻呢個產品啦。輕推過嚟，咁已經補咗多蚊蟲㗎。另外，佢最強嘅設計咧係喺一條無地軌嘅設計咧，下面呢個位置係唔會棘腳啦。佢坦克嘅路軌咧係夾住個蚊網，咁蚊網咧係可以咁樣褪出嚟嘅。呢個褪出嚟咧唔係等於爛咗，係以防你唔小心撞落去或者踢爛或者大風吹嘅時候，令到佢一個波幅咁樣爛。係啦，咁咧其實需要你輕輕推翻上嚟，佢拉翻佢出嚟咧。佢就會還原翻靚嘅啦，咁啊大家都睇到一個效果啦。呢個係佢意大利嘅設計，以防萬一唔小心咁大風撞爛咗或者都爛咗。好，咁呢個係我哋一直做開嘅漢山意大利品牌啦。另外就到廚房啦。咁廚房咧，客人問我哋有冇啲最新嘅產品？有漢莎一樣出咗，同廠出咗一個叫做高清，防到蚊蟲、貓蟲。或者係老鼠入屋嘅一啲金屬絲網高清嘅，而家呢個網已經打開咗㗎啦，喺廚房呢個位置係啦。咁呢個蚊網咧，下面呢度出唔到去，上面出唔到去，係啦。咁你而家鎖咗，係有鎖嘅，呢個鎖有上下啪啪掣，一撳落去，好咁就可以輕鬆鎖開咗。開咗佢咧，佢係隨意停效果啦，任何位置都可以停嘅，或者手放手都得，推到埋一邊。然之後佢有個最強嘅效果咧，就係將呢個鎖呢個開掣撥去另外一邊。好啦，任何一個位置咧，咁個鎖咧而家就開唔到啦。只需要你將佢再撥翻去到開掣，揾翻係啦，開掣指翻去到中間嘅時候咧，一撳佢就開得翻嘅啦。呢個就係佢嗰個功能，好清晰，好靚仔，可以做白色，有4隻色揀嘅，咁啊有黑白灰同埋一隻咖啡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去參觀下呢個美華利山別墅嘅全幢嘅喎，得咗3層，頭先係客廳。一到呢個偏廳，偏廳我哋自己好簡單咁介紹翻呢隻網，同廚房係同一種類型嘅，景觀一樣咁靚啦，咁開心嘅，咁啊再試埋其他啦。第二間呢間係應該做嘅工人房啦，分網打開咗，咁樣開過去，又咁樣閂窗，咁啊閂咗窗㗎啦。好，跟住手咧就到客廁喎，客廁咧係冇窗嘅。好啦，另外呢啲主要嘅景觀窗咧就有台景啦。咁呢個窗一樣開，做咗呢個漢莎呢個產品啦，一定記住呢個位置要係開嘅狀態咧，推過去佢就會自動鎖㗎啦。一扭咧佢就會鎖住咗，係啦，咁開唔到，再開翻佢先。而家就開翻啦，可以閂埋個窗嘅，或者撥埋一邊。咁由於客人冇裝窗花，咁我哋安裝上面咧純粹係黐手係打玻璃膠。咁師傅手勢好好啦，用白色嘅西利牌嘅玻璃膠打出嚟效果咧，又順滑，又美觀，又襟用，又防霉。呢個窗一樣打開啦，望到遠處海景。咁啊，呢個係2樓喎。最尾我哋上嚟3樓主人房區啦，有2隻窗嘅，3隻窗。咁啊，主人房嘅細房先啦，對住嘅。咁啊，呢間可以做小朋友房啦，或者係主人嘅書房都得，一樣做呢個同一個產品。然之後呢個飛過嚟，做另外一隻。呢個主人房有對窗，一隻，魚都係隻窗開山都要啲時間，但係呢個主人房更加通透啦，我大家見得到啦。好，咁啊嚟到主人廁都有一個明廁嚟嘅，所以有個氣窗係好緊要。然之後咧開咗佢，當然啦，你沖涼嘅時候咪閂下窗咯。一樣係防到蚊蟲嘅。最尾睇埋天台啦。咁啊，天台都仲有另外一個門嘅喎。咁啊，超多門窗啦。天台係一直信任做漢莎嘅產品。咁咧，天台都用最高級嘅漢莎隨意停無地軌高清蚊門，係啦。咁呢個蚊門咧，我喺露台出面咧，一樣係可以輕鬆開山到嘅。好，一樣好清晰咁見到效果啦，一係防撞啦，然之後推山落。
咁啊好啦，嚟到比華利山別墅，好多謝客人嘅信任，繼續選用天驕設計為佢做好全屋最高質嘅產品。咁我哋一直號開公屋、居屋、私人樓、獨立屋、別墅等等都 OK 嘅嚇，歡迎大家查詢我哋天驕設計為你做好全屋最高清嘅產品。多謝晒。